一日拍4 part 算啦，因為我仲要做功課。先咁多先。Victory。從一切從零開始啊！慢慢啦，我哋已經掘到 Diamond 㗎。喂，5評分啊 ，Diamond。你俾得嗰1粒我，咁孤寒，妖！孤寒到死，俾得嗰1粒我，嗰度一定唔止。你驗屍我，你得2粒嘅，點解？嗰度唔止有2粒喎，你擺咗落箱。冇啊！聽，都係落去繼續掘啦。帶啲防裝啊！百幾條友仔喺度。咁你出去。get out 我哋2個玩，不過我放心，我哋唔會孤僻你。如果你想拍片嘅話，你就入嚟啦。等我陣，個人訂閱。哇！我一個 channel 20幾個，我一個 channel 得個20個咋？你2個 channel 先加埋。屌！你俾你個 channel 名我之後，我同你推佢。喂，你哋唔掘啊？我揾唔翻上次噶咯。放心啦，無論咩片我都會睇，除咗淫褻、暴力、不雅嗰啲，我先唔會睇嘅。你 flat 幾啊？你 F3 幾多啊？你撳咗 F3 之後，你 flat 幾啊？你都死喺度。你 F3 之後，佢係咪Minecraft 7.2嘅？之後佢隔離係咪有啲數字係咁跳嚟跳去嘅 FPS 啊？10幾已經好順㗎啦，我得個4啊！我又拍片又開箱係拎到死㗎。不過平時咩啊？唔會防爆，已經好貼心為你哋服務啊 ！Heroes 喺度做咩啊？知做2粒 diamond 落去掘定點啊？我個 channel 名叫做紫金 Temple 咧。Sure。Crazy。哇！黐線，邊個 TP 㗎？冇人。黐線！哇！shit！我好
好想鏟好耐呢啲。你啲種子擺落箱度，以免呢個殺人嘅。喂，你喺邊啊？咩啊？我哋掘嘢嘅，你做乜柒啫？做咩啫？我奸你啊！有咩？我冇奸什麼？唔好講粗口。你頭先打我嘛？佢打你，你打翻人咯。打兩班咗。哇！裏面有熔岩喎，大佬。咩用啊？啊唔係喎，睇錯咗。啊 hero，hero，我真係唔知點讀英文。喺度做乜？掘啲甘蔗翻屋企啊！幾咁快盒裝嘅你？喂，屋企嗰啲 iron 邊個呀？揾羊先啦，合羊冇整蟲啊！有床啦！有床啊！俾 zombie 殺死啊！你唔係 set 咗 home 嘅咩？唉，真係該會。邊鼠啊！你入咗去礦洞咩？係咯。有床啊！快啲着！唔要噶啦，睇你班人。有青金石。Excuse。冇用。煤礦你掘啦，我唔掘啦。多到嘔啊！冇木。呢度係 Y21嚟嘅。我拍片個 flash 都變咗狗喎！哇，順啊！部機果然勁 ，fix 咗咗。佢唔係啊，佢打機啊！你入嚟啦。係啊，我打機啊。Sleep inside。Come on！ shit！ 喂，唔好咁多人逼埋一齊，我睇唔到嘢。你個肚腩好大。我減緊。你減緊咁，你唔同佢跑步，你跑步唔減啊！我今日唔得閒咋。呢度打機㗎嘛，唔得閒嘅。星期五我一定得閒。星期五我同你去跑。嚇？都話聽日我唔得咯。聽日幾點啊？成日？係咪先？係咪即係成日全日無休先？全年無休。全年無休。打佢。打鳩佢。收。點解嘅？點解啊？問你。你喺度做乜 Q 嘢啫？你喺度狂咁企喺度，唔知發乜牛竇嘅。你 AFK 咗，你 AFK 咗！我得幹，咪洗頻啦！咦？打喐你啊！唔好講粗口。